都聽我媽話我硬頸啦、反叛啦。咁我啲 friend 咧就話我串啦、唔多睬人啦。即係其實我都唔知呢個係天生定還是我工作環境影響。咁咧由17歲開始咧，我就出嚟做嘢喺salon入邊度做。咁咧收入其實係幾好嘅啫嚇，幾好嘅。咁咧但係就好唔穩定啦，就成日驚工作量唔夠，影響我嘅收入。咁加埋喺髮型界嘅傳統咧，忙咧就係成功嘅指標。咁所以咧喺公司入邊咧，成日都會因為少少嘅嘢咧，就成日吵鬧鬧，好鬼煩，係嘛？認唔認同啊？係啊。久而久之咧，我就成日都要戴住一個假面具翻工啊！即係對住啲唔中意嘅人咧，我都要。咁就係咁咯，即係所以我就會有咁嘅性格出現啦，應該。咁啊有一段時間咧，就係我最風光嘅時候，幾年前啦，揾好多錢。又買車又買樓又養翻狗啦，但係咧嗰段時間咧，就係我壓力最大嘅時候，因為我好驚我突然之間會冇晒所有嘅嘢，突然之間好似咩都冇晒，我層樓又供唔晒啊，阿爸阿媽又養唔到啊，架車又俾人拖啊咁，隻狗又俾人劏啊咁，好驚好驚，咁啊成日去飲酒啦。咁我有個酒腳都嚟咗咁啊，咁啊就成日飲酒，諗住可以即係減下壓，但係當然係冇用嘅呢樣嘢，即係醒翻嘅時候都係一樣，成日都好憂慮，好似頭先牧師講話，即係成日好擔心，咁就但係唔知點解咧，隔咗一段時間，大約大半年前咧。咁我就成日同我啲朋友講話啊，我覺得我就嚟會信耶穌嘅，咁我唔知點解會咁諗啊，咁即係就係細節就唔講咁多啦。咁我就有一個偶然機會下跟我細佬翻嚟玩堂，開始嘅時候咧好唔慣，即係見到啲人咧好似好怪咁啊，敬拜神嗰陣時咧舉晒手，好似你頭先係咪都好驚嘅？其實驚唔驚？即係我當初嘅心情就同你哋一模一樣嘅。咁啊縮埋一邊啦，咁咪裝下人哋點，咁我就即係唔知點咁樣啦，咁但係好幸運地咧，我得到神嘅帶領，咁我好快咧就適應咗啦。其實喺信主嘅初期咧，好掙扎，我唔敢承認我自己係信耶穌。咁可能係因為我嘅行業入邊咧，好少人信主啦，同埋即係我之前拜偶像個形象都幾深一密。即係我會飛去泰國拜嗰啲4塊面嗰啲嗰隻，咁又成日擔心我啲 friend 話你信耶穌唔係啊嘛，咁樣即係咁唔敢認啊，咁但係為咗支持我自己嘅想法咧，我就成日揾啲基督教資料嚟睇，咁去支持我呢個嘅想法，咁但係咁咧就慢慢咁樣發現到咧，原來咧我之前所信嘅偶像全部都只不過係人。只不過係後人將佢哋講成係神，咁就由嗰刻開始咧，我就深信只有上帝先至係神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好快咁樣決定咗受浸。咁咧，喺信主呢半年入邊咧，好多嘅人問我，喂，點解你咁快就咁信？甚至乎有啲人覺得我好迷啊，即係沉迷嗰個迷啊。咁我試下去解釋一下啦。冇錯，我之前嘅行為咧，的確係令到人哋好難相信我係信咗耶穌嘅。我承認係，但係咧喺呢半年入邊咧，我信咗主之後咧，我心入邊得到嗰份嘅平安同埋嗰份喜樂咧，我真係冇辦法用個言語去到解釋。我只能夠話咧，我以後嘅日子如果冇咗耶穌咧，我真係會好迷，但係迷惘嗰個迷。咁咧就即係我知道你哋其實都有啲係幾迷嘅嗬，咁就其實可以試下㗎，試下係咪真係咁舒服㗎？即係你試下就知㗎啦。咁我就想話，其實即係我信咗主咧，就唔會唔理屋企人嘅。即係雖然我唔係咁識得去表達，但係咧，我一樣係咁關心你哋嘅。多謝。